歡迎翻到嚟第一課第五堂嘅 App 得。咁今堂咧就有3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咧，我哋就會講解下一啲基本嘅互聯網知識啦。咁就譬如係 client side 同埋 server side 有咩分別。咁如果大家對畫面上頭3個字眼已經有了解的話咧，咁你就可以直接跳到去 YouTube API test 呢個部分。就我攞咗 YouTube 個 API 去做咗個小實驗，咁就其實想 show 俾大家睇下，原來 API 可以好多個玩法嘅。咁最後咧就會教埋大家點樣 set up jQuery 同埋 Firebase。咁好啦，喺呢一張圖上面咧，你就見到左邊寫住 clients，右邊寫住 server。咁其實左邊咧就即係客戶端，就即係我哋呢邊用瀏覽器上網嗰一邊；而 server 就即係伺服器端。如果我想下載一樣嘢嘅時候咧，就其實我會叫個伺服器 send 嗰份文件俾我咁樣，就係話我用個瀏覽器輸入咗一個網址之後，嗰個網址背後其實係代表一個伺服器嘅位置。咁我個瀏覽器咧就會 send 一個 request，即係send 一個請求過去嗰個伺服器。然之後咧嗰個伺服器就會 send 翻一份 HTML 嘅文件啦。咁就可能連埋 CSS 個文件、一啲圖片啊、聲音、畫像啊，甚至係一啲病毒嘅檔案咧，都會連住 send 翻過去我個瀏覽器嗰度。咁我個瀏覽器就解碼咗呢啲咁嘅 code 之後咧，就會將佢變翻份完整嘅網頁。咁其實互聯網咧就係將所有嘅電腦連埋一齊，包括伺服器都其實係電腦嚟嘅。咁只不過佢係一個好大嘅主機咁樣啦，你可以當咁，但係佢就係冇個 mon。咁所以好多時候啲人要入伺服器嗰間房去修復個伺服器嘅時候咧，就會連埋部手提電腦咁啊，駁入去個伺服器咁樣去修復嘅。咁成個互聯網就係大家 send 唔同嘅 request 啊，同埋 send 唔同嘅 file 啊，就係咁樣啦。咁喺最初 Web 1.0，即係互聯網1.0嘅時候咧，就淨係可以我部電腦 send 一個request 過去個伺服器，咁個伺服器就 send 啲文件過嚟，就係咁樣，就好單向性，就淨係佢 send 嘢過嚟咁樣嘅啫。咁嗰陣時咧，就可能得一啲新聞網站啊、廣告啊、黃頁啊，或者係你細個可能打機咧都會接觸到嘅攻略網咧，即係其實都係單方面 send 一啲資訊過嚟咁嘅啫。咁 Web 2.0即係互聯網2.0發生嘅時候，就係話客戶端可以 send 一啲檔案或者係資訊翻上去個伺服器端，咁就成為咗一個雙向嘅溝通啊！即係譬如你而家喺 Facebook 見到可以 like 啊，可以回覆一啲文章啊，可以 share 一啲文章咧，其實呢個就係互聯網2.0嘅技術嚟嘅。咁就因為呢個雙向嘅溝通咧，令到互聯網有咗呢個爆炸性嘅增長啦，就出現咗好多唔同嘅網站啊、社交媒體，就係呢個時代嘅產物啦。香港大部分網站嘅設計咧，真係仲係沿用緊呢個 Web 1.0嘅設計啦，就即係非常之單向性嘅。咁你都見到好多所謂嘅網媒啦，其實佢都淨係可以睇嗰啲文章、睇嗰啲字或者睇下啲圖片咁就算嘅，咁就冇乜互動性可言。頂多佢就係用一個 Facebook 嘅 API 去做到俾你 like 啊，或者係回覆佢嗰啲文章，就係咁嘅啫。咁所以我希望你話，譬如學完 App 得嗰啲網頁設計之後咧，咁你有辦法可以去改良香港網頁設計整體嘅水平。咁你亦都見到喺最左邊同埋最右邊咧，我都寫咗幾隻字。咁你最左手邊你應該認得 HTML 同埋 CSS。咁我之前就講過 HTML 就係一份文件，咁將佢唔同嘅地方標籤咗啦。而 CSS 咧就係將嗰份文件變靚啲。咁 JavaScript 咧，嚴格嚟講 ，JavaScript 先至係真正嘅電腦語言。咁 JavaScript 咧就可以令到你份 HTML 檔案就多好多互動性啦。譬如話佢可以刪走你 HTML 嘅某一部分，或者係加多一部分。佢可以將你 HTML 隨住可能時間或者你撳咗唔同嘅掣，就可以改變佢嘅顏色啊、字體嘅大細啊之類。佢亦都可以將啲 request 啊或者係一啲資訊啊 send 翻上去個伺服器嗰度。咁譬如話你用 Facebook 嗰陣時候碌到落最底，先至會 load 啲新嘅 post。咁就其實係用 JavaScript。我知道你個網站碌到落最底啦，咁呢個時候我就會 send 一個 request 上去個伺服器嗰度，叫佢將啲新嘅 post 嘅資料，譬如係呢個 post 係邊一個寫嘅，
呢一個 post 有冇圖片，有冇視像，或者有啲咩字都 download 翻落去你個 HTML file 入面。咁然之後 JavaScript 咧就可能寫翻啲 code 出嚟啦，然之後再將嗰個位置重組成為一個 post，咁就令到你成份 HTML 嘅文件就多好多互動性，就唔使下下都撳reload 咁樣，或者 F 係咁撳 F5 咁樣去刷新啦。咁 HTML、CSS 同埋 JavaScript 咧，我哋就叫 client-side language，即係客戶端嘅語言，就即係佢喺你部電腦、你個瀏覽器上面運作嘅語言嚟嘅。而另一邊就係 server-side language，即係伺服器端嘅語言，就包括 PHP、Ruby 同埋 Python，仲有好多唔同嘅語言啦。但係呢三個咧就係最多人用嘅。咁不過都係因為我係學緊 Ruby on Rails 嘅關係咧，咁我就唔會教 Python。咁但係如果大家對另外嗰兩個語言有興趣的話咧，咁我亦都可以試下學下，然之後講解下，但係都唔會詳細好似 Ruby on Rails 咁樣講解㗎啦。咁而家咧就係開始講 AppDuck 最重要嗰一部分，就係叫 API。因為呢樣嘢就係同我喺第二堂提到過嘅Rapid Prototyping 提到嘅 Hacking 係有直接嘅關係。咁乜嘢係 API 咧？全名就係叫做 Application Program Interface。簡單啲嚟講，就係你可以喺你個網頁嗰度裝咗 API 之後咧，就可以透過呢個 API 去用人哋嘅技術。咁透過你用人哋嘅技術咧，咁你就可以加快你個互聯網嘅開發嘅速度。咁譬如 Uber，咁如果唔知 Uber 嘅咧，就係其實 Uber 就係一個 call 車嘅 app 啦。咁 Uber 佢自己咧都係用 Google Map 個 API。咁我相信喺內地咧，佢係應該係用緊百度個 API 嘅。咁佢自己就可以專心放喺 call 車個服務啦，而將地圖嗰個部分咧就交俾 Google 去做。咁除咗 Google Map 個 API 咧，就有好多唔同嘅 API 啦。譬如 Facebook Graph API 咧，就係可以喺呢個網站嗰度有 like share 同埋回覆呢啲咁嘅掣。咁另外你見到而家唔少嘅 app 咧都有 Facebook Login 呢個功能，就係都係用 Facebook 嘅 API 去完成嘅。咁 PayPal 個 API 咧就係一個付款嘅系統。咁譬如你個網站有賣嘢的話咧，咁你就可以用佢 API 就連到入去佢個付款系統嗰度，咁你就唔使由零開始寫嗰個支付系統啦。而呢一堂嘅最後咧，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去 set up Firebase 個 API。咁透過 Firebase 個 API 咧，我哋就可以用 Firebase 個網上資料庫。咁我哋就唔使自己租一個伺服器，在一個伺服器上面寫一個資料庫，再駁翻入去我哋個網站嗰度，咁你就直接連入去 Firebase 就得㗎啦。咁聽到呢度，你就可能開始覺得，咦？既然咁多 API，咁係咪真係將呢 API 砌埋一齊，再加多幾行 code 就可以整成一個好靚嘅網站咧？我俾你嘅答案咧就係係。咁呢一張圖我係喺第二堂都 show 過俾大家睇，就係講 Rapid Prototyping 講 Hacking 嘅時候已經講到。其實 hacker 係唔需要對電腦編程有好深入嘅了解，你真係識基本嘅電腦語言，譬如 JavaScript 或者係一啲簡單嘅 Ruby on Rails 之後將啲 API 砌埋咧，就已經可以整到一個有實際功能嘅 prototype。咁只要你再利用埋一啲 front end 嘅 framework，即係譬如 Bootstrap 或者係 Foundation 呢啲咧，咁你將佢砌埋一齊咧，已經可以整到一隻簡單得嚟靚而又實用嘅 prototype 啦。咁所以 AppDuck 教你嘅唔係由基本功練到去變成一個電腦編程嘅高手，而係教你點樣去走捷徑去做 hacking 呢樣嘢。咁其實唔係淨係 AppDuck 係咁樣教嘅，喺外國有好多啲叫 hackathon 嘅比賽咧，好多時候呢啲軟件工程師聚埋一齊，一兩晚唔瞓覺咁去砌啲 prototype 咧，佢哋都係用 API 砌埋一齊咁樣嘅。咁所以 hacking 其實係主流嘅工程師都會做嘅嘢。咁跟住落嚟就 show 俾你睇 hacking 究竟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咁好啦，呢一度咧我就想 show 俾大家睇下一個我用 YouTube 嘅 API 整出嚟嘅 prototype 啦。咁其實呢一個視頻個位置咧，就其實係用 YouTube 嘅 API 產生出嚟嘅。然之後呢一個數字咧，就係會隨住佢個播放嗰個進度，即係佢播到邊個位邊一秒嘅時候咧，呢個數值就會改變。當呢個數值改變嘅時候咧，佢就會改變埋呢度個內容。咁即係譬如可能播到某一個部分係講緊某一個步驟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將呢個內容改變為一個比較詳細啲嘅內容啦。
咁譬如一啲視頻網站係關於煮嘢食嘅咧，咁你見到可以一開始就係講下關於有啲咩材料要準備啊，咁可能播到某一個位，譬如可能係可以係切緊紅蘿蔔嘅，咁你就可以講下紅蘿蔔有咩營養，咁你就唔使放埋喺段視頻入面，就可以喺網站嗰度加多啲唔同嘅內容啦。咁令到你個網站多啲互動性嘅時候咧，咁就可能啲人唔係淨係喺 Facebook 或者 YouTube 上面睇你嗰段視頻，而係想真係上你個網站嗰度睇呢段視頻之餘咧，就睇下有其他咩唔同嘅內容咁樣。咁好啦，呢一度個視頻咧就係用咗香港一間新嘅 startup 叫做 Daily Cook，咁Daily Cook係負責教煮嘢食咁樣噶啦，咁我就用咗一個視頻就喺 YouTube 上面嘅，咁而右手邊呢一度咧過咗幾幅之後咧就會有幾張圖片，而嗰張圖片就係連咗入去HKTV Mall 個網站，咁你就見到咦原來網頁設計係可以咁樣玩噶喎，咁我而家咧就直接 show 個例子俾大家睇。咁你見到隨住佢播放嘅時候咧，呢個數值係一路改變啦。咁就係7秒就7秒，8秒就8秒。咁大家留意呢度，就做咗第一個改變啦。之後咧就改變第二次。當你 click 入去每一張相嘅時候，譬如呢張紅蘿蔔咧，咁就喺 HKTV Mall 買紅蘿蔔嗰個網址啦。然之後薯仔呢張相咧，亦都係去翻 HKTV Mall 賣薯仔嗰一個部分嘅。咁當然你就唔係淨係局限於淨係做飲食節目啦。咁譬如可能一啲旅遊節目，可能長達30分鐘嘅咧，咁可能播到一個地方show 緊嗰件產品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喺右手邊直接彈嗰個廣告出嚟。咁你成個網站個互動性咧就大大增加啦。咁可能譬如你可能係教緊瑜伽嘅。咁播到嗰個位做緊個動作嘅時候咧，就可以改變右手邊個內容，咁就可能一個詳細啲嘅講解，可能多幾張圖俾大家睇下嗰個瑜伽嘅正確嘅動作應該係點樣做嘅咧。咁呢個設計咧，我相信喺香港甚至係外國咧都未有人咁樣做住。可能外國人整咗我唔知啦，但係至少喺香港，我見到大部分嘅網媒或者係視頻網站咧都係好獨沽一味啦，淨係得個視頻播嘅，可能有啲字讀下啲圖片睇下咁就算嘅咧。但係而家呢個設計咧，就令到成個網站有互動性好多啦。咁所以咧，我就會喺完成咗呢個 Facebook 嘅簡單版之後，下一課咧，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利用 YouTube 個 API 去做呢一個 prototype 出嚟。咁所以成個設計咧就係免費分享俾大家。如果大家有興趣係做視頻嘅網站的話咧，咁就可以攞我呢個 prototype 去做你自己中意嘅嘢都得。咁因為成件事咧，就其實係 HKTV Mall 開始嗰陣時咧，我就完全唔知 HKTV 佢做緊啲乜嘢嘢，我就覺得佢成個網上電視嗰個策略都係有問題。咁同埋 HKTV Mall 同埋佢嘅 HKTV 係真係唔知有咩關係，即係一邊做電視，一邊就網上商城。咁唯一有關係咧，就唯有係真係播呢啲咁嘅飲食節目嘅時候，可以賣佢啲產品，因為唯一一樣嘢係真係有關聯嘅啫。咁所以下一課咧，就除咗我會講下我覺得 HKTV 究竟出現咗啲咩問題之外咧，就會真係認真咁分析香港嘅網上視頻呢個市場究竟有冇得做咧，同埋會講解下呢個 prototype 係點樣做出嚟嘅。咁呢度咧就係賣一個少少嘅廣告先。咁我哋嚟緊咧就正式講解下 Firebase 係點樣用嘅。咁嚟到最後一 part 咧，我哋就正式要整呢個 Firebase 啦。咁 Firebase 咧就係一個 back-end as a service 嘅服務嚟嘅。咁我哋之前本來就想用 PaaS 啦，但係因為年頭嘅時候咧，Facebook 就已經停止咗。咁因為年頭嘅時候咧，Facebook 就宣布喺1年內會停止 PaaS 個服務啦，而佢亦都唔再接受新嘅 account 嘅申請啦。咁所以一係你就攞佢個源代碼放入去你自己個伺服器嗰度運作啦。咁但係呢個過程就比較複雜，同埋要自己租個伺服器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轉用 Google 旗下嘅 Firebase。咁 Back-end as service 嘅好處咧，就係佢自己有一個伺服器，喺個伺服器上面有一個資料庫喺度。咁你淨係需要用佢個 API 作為一個連結點咧，就可以用呢個資料庫
咁只要你流量唔係太高的話咧，都仍然係可以免費使用嘅。咁我相信你喺學coding 一個過程，或者係作為一個 prototype 咧，都唔需要俾錢。除非你可能你個 prototype 真係好 hit 啦，好多人用啦，咁就開始需要俾錢啦。咁但係我相信到時你都唔會介意要俾錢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正式 set up 呢個 JavaScript 同埋 Firebase 啦。咁其實本身你個 HTML 個 file 咧已經自帶咗JavaScript 個功能啦。咁但係因為我哋要用埋 jQuery 嘅關係咧，咁我哋就要喺 Google 上面揾翻 jQuery 嗰份檔案出嚟。咁其實咧佢有少少似 CSS 嗰個檔案咁樣咧，就其實係佢份 HTML 就要連翻入去嗰份jQuery 嗰份檔案，咁因為佢就好似一本字典咁樣，簡單啲嚟講咧，jQuery 就係一個簡單嘅 JavaScript 嘅寫法啦。咁所以咧，佢就要連翻入去嗰份文件，嗰份文件就好似一本字典咁樣咧，就話俾你聽，哦，原來呢一行 jQuery 嘅寫法就其實係等於咁樣嘅 JavaScript 嘅寫法咁樣嘅啫。咁所以你就喺 Google 上面 search Google Library jQuery。就係抄呢一行，咁我亦都喺 YouTube comment section 嗰度咧會俾到你噶啦。跟住就喺 Atom 嗰度個 head 嗰個位置打呢句就 save 咁就得噶啦。咁咧你就可以喺 body 下面寫 script。咁其實喺邊一度寫 script 都得嘅。咁我習慣咗一係喺 body 下面寫啦，一係喺我啲 code 下面寫 script，咁樣就方便我自己睇嘅啫。咁喺兩個 tag 嘅中間咧，就寫一個 dollar sign，即係錢嗰個符號啊，即係括弧入面咧加個引號。咁跟住我哋就想改變個 header logo 呢度啦，將 Facebook 呢隻字轉咗去。咁我哋就喺個括弧入面就寫井字 header logo，咁就好似 CSS 嗰個寫法咁樣咧。井字代表 ID， 一點就代表 class， 即係個括弧下面加一點寫 empty。睇下會有咩事發生。refresh 咁就見到個 Facebook 嗰隻字唔見咗啦。咁我哋再喺 empty 下面再加 append， 咁就可以寫 hello world save refresh， 咁就見到加咗 hello world 呢隻字啦。咁就其實係當佢成份文件讀完嗰 HTML 嗰啲代碼之後咧，佢先會執行呢個JavaScript 個代碼啦。咁所以佢就將呢個 header logo 入面嗰啲內容咧，就轉成咗去 Hello World 啦。咁其實呢一行咧就幫你測試咗你個 jQuery 嗰個代碼係 work 唔 work 咧。咁我哋而家證明咗係 work 啦。咁我遲啲就會介紹埋其他 JavaScript 或者 jQuery 嘅功能啦。咁而家我哋就要 set up 埋呢個 Firebase。咁我刪咗呢行先，之後咧就喺 Google 上面 search Firebase。click 咗入去之後咧 log in。咁如果你冇 Gmail 的話咧，你就自己額外註冊一個 account 啦。如果唔係咧，你就直接話 sign in with Google。咁入到去之後咧，咁或者你可以另外自己整個新嘅，咁你個 app 個名可以求其咁我寫 AAD demo 01咁樣啦 ，create new app。咁呢個時候咧就碌過去下面呢度 JavaScript Quick Start。咁開一個 new tab 出嚟先。咁喺呢度落到去 Install Firebase 嗰度咧，就見到呢一行。咁呢一行咧就抄低佢，就加落去呢度下面。咁你見到呢一行同呢一行咧好相似喎。呢一行係連去 jQuery，呢一行就連到 Firebase 嘅。咁其實個功能都一樣咧。呢行咧就係話佢連入去Firebase 嗰本字典度。咁佢就呢度哦，原來呢啲 code 轉成去 JavaScript 就係代表啲咁嘅嘢嘅啫。咁之後咧，你就可以落翻落去你 script 嗰個位嗰度，之後再抄下面呢一行，就呢行啦。read and write data 嗰度咧，整到 variable 呢一度。咁你見到呢一度寫住 your Firebase app 咧，就其實係你隻 Firebase 嗰個網址入面呢一個名嚟嘅啫。咁你就去翻你個 Firebase 嗰度咧 ，click 入去，咁樣先睇到。咁樣就喺呢一度抄低呢一個
放入去，咁就得㗎啦。咁而家測試埋究竟呢個 Firebase 係咪真係連到咧？咁你就翻去個 Quick Start 嗰度，跟住下面呢度見到 Writing Data 呢度咧，隔離有幾行 code，直接抄咗佢，就 save， 然之後再去翻你個 Facebook 個簡易版嗰度 refresh 一次。咁你 refresh 嗰陣時，因為佢要讀嗰份文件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執行埋呢幾行啦。之後咧，你就去翻你隻 app 嗰度，你就見到已經有咗呢幾行。咪見到我哋寫住 San Francisco 啊、California 啊、zip code 係94103啊，咁都有啦。咁啊 title 係 Hello World， 咁就全部有晒喺度，咁就代表你份 HTML 嘅文件已經成功連咗去 Firebase 嗰度啦。咁呢一個過程咧，可能有少少複雜。如果你做唔到的話咧，可以喺 YouTube 嘅 comment section 同我講聲，睇下我點樣可以幫你整好佢。今堂就係咁多先，下一堂咧我就會正式講下 jQuery 啊、JavaScript 啊同埋 Firebase 可以點用啦，同埋可以睇下呢個 Quick Start 嗰個或者係呢個 guide 係可以點樣讀，即係點樣用嘅咧。